思念裏的白羊女孩，作者米奧。短髮女孩。兩個人之間係一道又一道嘅門，門一道一道咁被打開，最後見到你。朋友忽發奇想，召集咗一隊夜行兵團，摸黑征服一段麥理浩徑。夜晚10點，10幾個人聚集喺西貢碼頭，坐滿一部街車出發。街車其實係一部殘舊嘅小貨車，喺車斗兩邊各放一塊長木板，所有乘客分開兩邊坐，棚頂只係吊住一盞雞蛋咁大嘅燈膽，喺黑暗嘅路途上勉強叫做有啲光明。趁住微弱嘅燈光，我偷望坐喺旁邊嗰個女仔，佢留住一頭短髮，長長嘅鬢腳垂喺面頰兩邊，露出一小塊蒼白嘅面孔，均勻咁放置咗精緻嘅五官。佢身形雖然瘦小，但卻一臉剛強。我向來只係中意柔弱到好似貓仔嘅長髮女孩，所以初次見面，講真冇乜好感。街車轉咗上一段崎嶇山路，車身突然劇烈抖動，眾人左搖右擺，嚇到大聲嗌出嚟。我一手撳住旁邊女孩嘅膊頭，等佢安穩落嚟。點知佢竟然睨我一眼，連多謝都冇句，擰轉面望住車外黑暗嘅遠處。好心着雷劈，好艱難先捱到落車。仲要行半個鐘頭山路，月光底下，遠處下方嘅海灣已經隱約可見。經過一節好窄嘅小徑，旁邊係懸崖峭壁，颯颯夜風從山上面吹落嚟，吹到人企唔穩。突然間諗起嗰個又細粒又硬頸嘅女仔，會唔會俾風吹咗落山崖？於是擰轉頭揾佢嘅身影。喺暗淡月色下，我終於見到佢，就喺最前嗰幾個人當中，佢不斷用手拉住身邊嘅長草，奮力前行。短髮女孩既努力又狼狽個樣，令人有啲感動。好快，我哋就通過考驗，喺夜大嘅沙灘上面紮起幾個帳幕。有個學廚嘅男仔竟然帶咗成套西餐廚具，用石頭砌咗個爐，煎起牛扒嚟。佢爽手利落咁撒胡椒嘅手法，令到幾個女仔歡呼尖叫不斷。我身無一技之長，當然冇資格同佢鬥，於是自己一個人走向海邊。月亮半盈，但升到半空中，光芒比之前更亮，掩蓋半個天空嘅星星。海邊嘅沙滲咗少少水，反而實淨起嚟。我企喺上面，張開雙手，深深吸咗一啖氣。空氣又冰冷又清爽，凍到個肺好似凝結咗咁。諗起生活喺城市，從來冇咁認真吸過一啖氣，有啲哭笑不得嘅感覺。一個黑影移近，係短髮女孩。頭先唔該晒你，唔使客氣。我心中釋然，呢個女仔都唔係完全唔講道理。砰一聲，一個大浪湧過嚟，浪頂翻起嘅泡沫反映住月光嘅顏色，一層層咁蓋過嚟，畫面好震撼。哇，好靚呀！我同女仔一齊開心大叫，我哋開心到唔記得撤退，海水將兩個人膝頭以下嘅褲腳完全浸濕。女仔掩住嘴大笑，眼睛彎到好似腰果咁，得意到不得了。我哋並肩坐喺海邊，
清理褲腳上嘅泥沙。我忽然問佢：你想唔想吸一啖從未吸過嘅空氣？女仔停低動作回答：未吸過嘅空氣咩意思？我唔等佢回答，踎低身，夾硬將佢托上膊頭，用力企起身。哈！你而家至少有8尺高呀！呢種高度嘅空氣你未吸過啦，快啲吸多幾啖！女仔又驚又喜，終於放膽張開雙手，抬起頭用力吸氣。兩個人之間係一道又一道嘅門一道一道咁被打開，最後見到你。諗到依度，腳下面啲沙一軟，哇！半夜落起一場雨，我哋匿入帳幕入面，大伙兒好似未有半點疲累嘅感覺，大聲嗌話要去探險。佢哋臨走喺我個帳幕前面指指點點，講咩芙蓉醬、暖度春宵、小立一夜聽春雨之類。我哈哈一聲就打發佢哋走。雨點打喺帳幕上面，奏出簡單又清脆嘅樂章。女仔細小嘅頭顱枕喺我大髀上面瞓着咗，我偷偷用手指輕輕力捲佢長長嘅髮鬢。帳幕外面逐漸微弱嘅篝火噼噼啪啪咁燒住，努力蒸發迎頭打落嚟嘅雨點。初秋嘅一場雨開始咗嗰種感覺，